呢個又知覆一覆先啦，仲有幾個字。咁頭先想拍望望個鐘，原來就嚟夠鐘開車，即係啱啱開波5點幾。嗱，有啲迷思，好多人迷思，就點樣迷思法？嗱，呢個一天圖嚟㗎嘛，係咪踩到呢個底啊？跟住收針啊，即刻回測收針啊嘛。咁有啲人嘅迷思就係話，呢度呢張單，我估落去嗰張單望望先啦，即管睇下先。15分鐘圖，我估落嗰張單咁樣啊嘛，打咗步啦，見到係嘛？咁有啲聲就迷思，喂，升咯喎，升咯喎，升咯喎。咁我話穿晒啦咩？佢話係啊，上晒洗晒所有嘢。我話係啊，洗晒所有嘢。咁但係你覺得係升緊咩？你覺得個大勢係升緊咩？咁我就解釋俾佢知，你今日不如唔好做住啦，咁緊張做咩事先？你今朝沽唔到落去，就直頭唔好做住啦。咁你而家確定咗佢係暫時性係停咗啊嘛，2420幾。咁但係你亦都要確定一樣嘢喎，我咪話喺上面有嗰個位，唔好計呢條啦，呢條係最後嗰支巴啦，呢條唔好睇啦。咁你睇翻喺上邊啦，我呢一個嗰條話唔好穿嗰個位置咧，呢啲係我自己啦，當係我自己唔夠啦，可以唔跟啦。咁但係你呢個249呢個位置，你都要諗下佢自己會真實嚟講呢度啦，因為呢度好多嘢喺度啦，呢度2455啦。佢而家去到呢個位置，佢懟唔穿㗎。咁我話你睇係懟唔穿嘅，懟唔穿有個咩後果咧？會係可能收針，可能佢上咗之後一個 M 頭收針落翻嚟。我話你睇下15分鐘圖咁解釋。你睇15分鐘圖，嗱，如果調翻轉，佢嘭一聲懟穿晒呢扎，咁你做呢段嘢咯。即係如果嘭一聲懟穿晒呢扎。個嘢咁就懟穿咗咁樣，呢個15分鐘咁樣咪做呢段咯，做上去咯，係咪？咁你咁咪唔急咯。我話你而家你見到佢咁樣上咗條揈，你可以用嗰啲普通嗰啲打法嚟手一手都可以嘅。咁你呢啲一定做到嘅，不過冇話得唔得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咧，你咁樣咁辛苦，不如唔好做咯。今日不如休息好過啦，係咪？點解要咁辛苦咧？係咪？啱啊，係嘛？啱先，你咁辛苦為咩咧？其實你咁樣打法好辛苦噶嘛，你好似條條揈突然間嗰一個巴咁勁一打咁打出嚟嘅。喂 ，hello， 大屎，嘿，慢慢嚟啊，你慢慢屙啊。咁得啦，你咁樣打好辛苦咯，你可以呢度做，但我覺得好辛苦咯，我就覺得唔係咁樣搞法啦。我話你真係嘭一聲懟穿咗啦，而家又懟唔穿又落翻嚟。就夾間中間，咁我就覺得我暫時我唔會玩升住咯。今朝做跌嗰啲好合理噶嘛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即管而家睇下嗰個夜光操作啦。金唔使睇啦，金佢似乎呢個位置都有排磨噶啦，咁啊變咗我哋就唔好睇住啦，係咪？咁我睇下呢個夜光操作係乜嘢啦，我哋即管睇下啦，係咪？睇翻11分鐘圖先啦，今朝個夜光啦，嗱，佢應該懟穿咗今朝開市噶啦，咁但係你做唔做咧就另兩睇啦，我唔清楚啊。因為呢度嗱，應該對穿咗夜光開始㗎啦。咁你睇翻最高點啦，呢度係10點幾做咗出嚟㗎啦，應該。嗱，對穿咗夜光開始嘅，但係你話會唔會回翻落嚟？隨時會㗎。所以咪佢而家呢啲嘭聲對穿咗你可能可以要做，但係你要等佢回翻一個位俾你踩到先得㗎。你都唔完全呢位置條到揈咯，我就覺得。嗱，如果我夾硬做夜光，我會咁樣做咯，係嘛？即係夾硬做夜光，夾硬拉啦。我覺得唔好咁拉咯，就係都夾硬拉啦，係咪？都冇話唔合理嘅，呢度都係嗰啲有啲嘢擋下嘅，冇話冇唔合理嘅。不過我就覺得好辛苦咯，呢啲夜光，因為佢本身呢度都有一個位㗎，你望一望啦。見到啊，我係踩呢個位㗎，咁所以你話合唔合理，唔好話唔合理嘅，而係與其等夾硬鳩入嘅，咁不如你要買升嘅，等佢回翻落嚟呢度先買升，真係要買升啊！咁你起碼你就算做呢段，我手少少嘅，我都仲有啲揸拿咯，咁譬如我手呢段咁樣掛個盤喺度，我手呢段，咁我都起碼都應該做到1:1啩，係咪？打到佢前頂，係咪？咁咪1:1.5啦，係咪？咁我就呢個我覺得合理啲咯。即係咁講咧，如果要等佢回翻落嚟，我就覺得
咁樣安全啲啦。咁當然你可以咁樣嘅，咁樣做呢個夜光嘅，就係啲618啲 friend 咯，你可以咁打呢個夜光嘅，係咪？佢落翻嚟先啦，佢唔落翻嚟都冇用㗎，係咪？佢唔落翻嚟都冇用㗎，冇乜用㗎。咁我就覺得，與其係咁樣，不如唔好玩，不如唔好玩。你鳩撳夜光好無聊，好無聊。當然如果嗱簡簡單單跟翻自己嗰個夜光操作，而家係入咗㗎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呢度有個頂啊嘛，呢個頂嚟㗎嘛，係咪？呢啲係逆擎動嚟㗎嘛，真係入咗㗎啦，其實入咗㗎啦，要入就入咗㗎啦。但係未食到糊咯，咁樣係咪食到糊咯？係咪未食到糊？係咪啱啊？咁變咗你要等咯，可能佢落嚟洗一洗之後再上翻，所以要等咯。咁變咗我就覺得我唔會玩咯呢轉，因為我做落去嗰張我已經打咗寶啦嘛，幾張打10副今朝落去嗰啲全部洗晒啦嘛。今朝嗰啲我有幾張向下㗎，都俾佢洗鳩晒啫嘛。呢啲係嗰啲接輝之洋足。咁我就覺得，與其係咁嘅，我就唔玩咯。今晚寧願唔玩咯。又或者打個1% 夜光，而家直頭唔諗咁多啦，鳩撳落去，鳩撳啊！打個比平時仲要細1/3嘅嘢啊！咁你洗手多少少咯，手到呢個春下邊咯。咁你500點你睇你忍唔忍到咯？咁我又覺得咁樣玩法無謂，不如唔好玩。所以你先我就建議今晚不如唔好玩啦，係咪？到真係佢聽日開翻邊向上啦，咁你先再玩翻個夜光係晨光又好，夜光又好啦，係咪？我唔玩㗎啦，呢啲我絕對唔會玩㗎，因為而家都未知佢使到去邊度，穿咗個關鍵位置就 hold 住喺度，震下咁樣。呢啲關鍵位置啊，玩晨光夜光都係好危險㗎，其實，所以就變咗寧願忍下手啦，等佢星期4、5開邊咪先咯。亦都有時可能即係有時太多嗰啲思維咧，變咗我覺得咧，佢今次係未跌完咯，所以你買升好危險，反而買升好危險咯。咁我寧願如果咁樣有呢個狀態，就我覺得唔係咁安全咯。咁你變咗咪嗱，好似呢啲位置，嗱呢度啊，黃金期日都係咁樣㗎。但黃金又調翻轉有一樣嘢，黃金佢係唔會買貨㗎嘛，所以黃金係可以試下反手做升㗎嘛。黃金係始終有啲人都話啲央行係出緊貨，但係調翻轉佢都有買貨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只不過買幾多咁解啫。咁但係佢關鍵位置就呢度啦，4549啦，即係4550咁用下啦。你睇下佢穿咗先算咯，我就唔諗嘅黃金，我唔會諗住嘅，又係恒指又唔會諗住，所以近排我啲單冇少都冇啦，所有嘢都冇啊，所以就咁樣啦。落嘅打咗寶啦，黃金落嗰啲又打寶啦，我有做落嘅，打咗寶啦，啱而家打咗啦，冇辦法啦。佢咁樣踩2下上嚟打咗啦，始終我都係要認打寶啦，不過直食咗少少嘅，一定係食2留1㗎啦，打咗個1啫。咁我又冇推1 sell，咁變咗就一直食咗1% 到咯，咁咪算咯，唔緊要啦，好。咁鳩下邊啦，唔講咁多啦。今日其實都幾過癮嘅，我覺得幾經典嘅今日，1、2、3洗落去，夜晚1、2、3洗翻上嚟，都幾得意嘅嘛，今日個盤幾得意嘅。咁聽朝咧就個個都話跌完啦，個市可能跌完啦，跟住睇下係咪大戶玩鳩你嗱，信唔信啊？跟住聽朝會升多段，升多段之後咧，跟住就會插翻落去㗎啦。試下，唔係我就覺得90%係咁樣嘅，所以我就覺得暫時性偏向下咯，黃金中性啦，中性偏上啦，恒指中性偏落咯，咁樣就咁樣解釋啦。即係6成半向下，恒指嘅黃金6成半向上咁上下咯，因為黃金似行完跌完啦，所以咁解釋啦。好啦，咁加油啦，唔講啦。自己我就實質建議真係忍下手啦，呢2晚真正爆咗邊嘅大把機會你買，唔需要急呢啲時間咧追數。好啦，加油啦，拜拜。